Pumpkin 啦同埋 Joker 呢個人設基本上係一模一樣嘅，即係 Joker 其實同佢一樣啦，都好孤單嘅角色啊，同時間又係有妄想症啊，同自己偶像做 friend 咁樣啦。咁 Joker 啦，仲要揾埋羅伯迪尼路去做翻呢個 talk show host 去做致敬咁咯。擺明佢嘛。咁其實佢除咗 copy 呢個 King of Comedy 個角色之外啦，佢就撈埋一啲 taxi driver 表達對社會嘅控訴啊，講緊精神病啊或者情緒病人士點樣俾個社會唾棄啊，同埋另一個講嘅主題就係呢個城市嘅孤獨感咁樣。嗰種疏離啊。係啊，其實你都好 feel 到佢講緊同一堆嘢，其實都好多呢啲咁嘅好相似嘅位嘅，咁令到成個 Joker 就冇乜原創性啦。似乎係 repackage 咗呢啲咁嘅經典作品嘅唔同元素，咁都抄得幾離譜下。